大家好，今日係6月3號，有好多粉絲朋友問紅橙哥你有冇種到桂味啊？咁嗱，呢個就係桂味啦，開始上色啦，鮮紅嘅，粉紅色嘅。再有好多粉絲朋友問乜嘢程度可以打孟姜紅，就好似咁樣啊，就可以打啦。有少少紅頭現身啦，就可以打孟姜紅啦。隔1個星期打一次，打2次。孟姜紅1包200克，就係兌水400斤嘅，30斤水就係放15克或者17毫升。我哋可以加防蟲防菌一齊噴上去。提早上市嘅吓。你睇呢啲顏色，呢啲果頭，我哋嗰期咧係用嘅壯果郎嘅，都紅頭全。你睇啲顏色係幾鮮紅，調個鏡頭俾大家睇啊！嗱，嗰個就係桂味啊！你睇啲顏色，孟姜紅打上去，3-4天就見到效果噶啦。你睇我哋啲果頭幾靚，啲顏色鮮紅嘅。未備好孟姜紅嘅朋友就揸緊時間備好啊！快遞需要3-5天時間嘅。食一隻睇咩？好快得米啦！如果係好似嗰啲細嘅吓，就可以再上嘅壯果郎嘅，壯果郎可以直接用到紅頭，即係好似呢啲咁吓，紅頭到壯果郎用到呢個階段咧，就可以上孟姜紅噶啦。孟姜紅係隔1個星期用一次，用2次，加防蟲防菌噴上去，就會好靚仔啦吓，好大棵噶喎。未備好孟姜紅嘅朋友揸緊時間備好啊！